係，hello，咁我就繼續我分享翻我呢個 apps 嘅成果啦。首先就係呢個就係個 login page。首先新嘅用戶咧就要註冊咗個 account 先嘅，咁啊入翻啲基本資料，好快咁樣。OK，哎呀，OK，register 咗 account 之後，你會見到，誒，翻啱啱嗰度。你要見到跟住 successful 嘅，跟住 please wait for master admin approve to create your company。因為註冊咗之後咧，要等一等一個 admin approve 咗你先可以登入嘅。如果而家登入係唔得嘅，會彈出嚟 your account is pending approval。咁我 log in 翻個 master admin 嗰邊先啦。你會見到呢個彈咗出嚟咧，就啱啱我註冊嗰個 account，跟住 OK approve 咗咧，佢就可以用得噶啦。呢個就係一間叫公司嘅，我俾個名佢叫 CEO 啦。咁其實做嘅嘢就係管理一間公司嘅資料嘅啫。log in 咗之後，你見到呢個畫面就係純粹可以加翻唔同嘅 HR 同 worker 喺入邊。咁我就俾個 HR 佢啦。OK，然之後再俾一個 worker，呢把個 account 佢。咁呢個就負責工作嘅人，而 HR 咧就係負責管理公司嘅資料同埋assign 啲 job 俾啲 worker 嘅。佢哋有兩個獨立唔同嘅權限，做嘅嘢都係唔一樣嘅。咁我 log out 翻，然之後 OK 嗱，我登入 HR 嗰邊先啦，我俾大家睇下。登入咗之後，呢個就係 HR 嘅管理畫面啦。佢負責做嘅嘢可以見到係 search 一啲 job 嘅資料啊，我而家冇啊，跟住可以管理出糧。管理出糧啦、設備同埋一啲普通嘅設置，呢個就係啱啱喺 CEO 建立咗嘅人。當然 HR 佢都可以去管理呢啲人，可以加翻啲新嘅 user 落去，可以 assign 唔同嘅 role 俾佢哋啦。即係究竟 HR 定係一個做嘅工作嗱？呢個 D 中間喺 worker 嗰邊咧，佢有一個暫停一個帳號運作嘅嘢。OK，我停咗啊，跟住就，但係我冇俾佢停止權限，咁就 OK。咁呢邊咧我就 create 一個新 job 俾佢，咁呢就對應翻真係工作上嘅資料，一個 FS251管理系統，即係一啲叫做 job 嘅 ID 啦。咁而家冇嘅，咁我就建立翻一個出嚟先，要跟翻呢個 rules，呢個 rules 都係我自己 set 嘅啫。咁我轉20個俾佢，OK，preview 冇問題，咁就有呢一大堆嘅工作 ID 啦。跟住就喺度見到出翻晒啱啱嘅 ID，咁我亦都可以去編輯佢啦。比如可能有啲係唔需要嘅，或者打錯咗啊，要修改可以人手修改翻。delete 咁 delete 嘅情況，因為驚你撳錯啊，我就 set 多個 rules 俾佢，就係入多次密碼，你先可以 delete 咗個 apps 嗰啲啱啱啲號碼啦。或者，咦，我原來喺度錯嘅，我改翻一個人手99 save 咗。OK，你會見到啱啱99出現咗噶啦，喺最底度。跟住之後咧，我 create 一單新 job 俾佢啦。你會見到呢個就啱啱我喺個 database 入嗰啲數據，亦都見到啱啱我就揀翻需要嘅，我就可以人手輸入你想要嘅號碼。未必數據庫一定有嘅，因為有時啲 number 好多，所以我俾咗一個輸入嘅 input 嘅 account 嗰個，跟住入翻啲工作場地嘅資料，即係地址啊、電話啊、名嗰啲。跟住之後呢個 priority 個 function 暫時我忽略咗佢，我未得閒 debug。跟住又話翻俾人聽呢單嘥個邊個 worker 啦，咁啱啱得一個 worker 啫嘛，註冊咗就係揀翻一個或者唯一嘅，未有得揀。跟住就碌就話俾你聽呢單 job 有咩注意，咁我寫 inspection 俾佢。跟住呢度就係出糧，即係呢單 job 值幾多錢嘅。哦，咁我哋係 for internal 計算下，worker 唔知嘅，甚至 HR only 你見到。比如呢單 job 係500蚊，係方便之後嘅出糧系統啦。咁入翻。
跟住然之後睇翻嗱呢度可以揀翻，因為主要做嘅一個工作其實我哋都係做檢查、repair 或者可以俾其他 others 嘅原因，同埋 description 都俾翻佢咯。咁我就試下俾咗個 repair 啦，跟住 inspection 冇咩 looks 噶啦，跟住 OK。咁有一單 job 就成功 create 咗出嚟，create 咗之後，我哋就要我 assign 咗俾個 worker 噶嘛。咁但係因為我哋其實做嘅檢查設備係我哋都知要做啲乜嘅，因為我哋公司嘅嘢。咁我就做咗一個界面，入翻啲設備俾佢。咁啊，當是但入咗一個叫做咩嘅 CO2 fire extinguisher，跟住就可以唔同嘅 level 啦，即係比如我揀完呢一個係叫做 CO2 滅火筒之後，佢有好多唔同嘅重量噶嘛，咁我就入多少少，跟住入3 kg、4 kg，啱啱咁啦。OK，跟住發覺，咦，咁3 kg 入錯咗喎，咁點算啊？唔緊要，我可以改翻個 level 嘅。因為重量應該喺 under 喺個 CO2 以下，並唔係2 kg 之後再搞到3 kg 咁就錯噶嘛。咁啊改翻我哋同一個 parents 嗰度改翻啱嘅 level，跟住仲有其他設備嘅，咁我就是但入多個嘅 size 啦，就係一個出號牌。OK，咁啲基本資料咁當然即係 HR 嘅工作比較多，咁我 log out 翻，我就入翻一個 worker 一個 account 啦。log in 翻之後咧，就會見到啱啱 HR 嘥咗單 job 俾呢個 TMWK1嘅 worker，佢就可以撳翻入去睇佢有單 job 要準備做。咁嗱，呢度有個電話號碼，可以 click 一下咧就可以直頭彈喺 WhatsApp 嗰度，直接揾個客有咩事同佢 contact 啊資料啊咁樣。OK，咁啊個客都收到啦。然之後呢個 submit job 上面個 clock in clock out 就係你打卡到咗咪打卡幾點開工啊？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撳翻入去，誒太快，翻後少少先，再翻後少少先。嗱，見到 Real Detail 嗰度 Equipment Inspection Real Detail，入翻去撳一撳佢，你又見到入翻呢一單 job 要做嘅嘢㗎啦。跟住喺右上角加號就可以撳翻一個地方嘅檢查設備啦，因為我哋未檢查過啦呢個地方，所以就可以入翻去做一個檢查。比如我首先加第一個設備，我一定要影相啦。我加咗 rules must 嘅嘢嚟嘅影相，跟住個結果係點樣啊？我呢個就係啱啱我入喺 HR 個 equipment system 嗰度入翻啱啱我哋嘅設備，你見到 CO2，撳錯就係揀多次先。OK confirm，你又見到啱啱入嘅設備，你見到啦，呢個就係 CO2 啦，跟住火筒，跟住。就俾打埋啲 detail 嘅資料啦，呢啲都唔係密事，最緊要就係有相過唔過，跟住講翻 pass 定係 fail 定係 others 嘅原因啦，跟住 OK，再撳個加號就係第二個設備啦，可以無限咁樣增加落去嘅，因為一個地方可以有好多個地方噶嘛，好多個 equipment 俾你檢查，咁我撳 fail 咧同 others 有原因嘅呢邊。因為我係連接咗翻 Google Firebase 嘅 database，佢啲相都得慢少少，佢唔係本地儲存。跟住，比如我有出咗問題咯，出咗 Alice，跟住然之後我打翻 Austin 生個銹啊，跟住打翻俾翻個位置佢啦，因為壞咗之後要做維修噶嘛，所以要記錄翻一個地方，跟住加翻個 note 俾佢，OK 冇問題，跟住就返回翻上一頁就得噶啦，跟住完咗就可以打卡收工，因為會自動計一時噶啦呢個係咯，佢 submit 個 job 啦，我哋可以 OK。submit 完之後，你會見到再 worker 撳翻入去咧，佢個 job 嗰度會寫住 pen
pending review 嘅，佢就唔可以做任何修改噶啦，淨係得翻個 view only 嘅啫，都係自己 set 嘅啫，自己跟住落後翻，我哋去翻 HR 嗰邊，因為佢 submit 咗個 job 啊嘛，就要俾 HR 睇翻咩情況。咁就見到 pending review 有個 job 喺度嘅，跟住 HR 就可以撳翻入去睇一睇，咦單 job 係點樣㗎？撳入去睇下先。OK，佢就撳入去就可以睇翻啱啱 worker 做嘅嘢㗎啦。OK，可以撳翻開張相啦咁樣，跟住然之後下面寫住 rusty 唔得嘅，過唔到嘅，有 others 啊嘛，呢度顯示咗呢個 pass 嘅，跟住 approve，OK，同意呢單 job 冇問題。咁嘅情況下咧，咁就記錄咗單工作，可以睇翻，亦都撳翻睇翻就係 approve 咗。見到 history version 啊，因為可能同一個地方我可能要檢查10次嘅，所以可以睇翻之前嘅工作記錄，或者今次嘅 current inspection，睇下有冇咩情況啦咁樣就。然之後做完之後，你亦都可以喺 review 隔離可以 download 翻個 report，咁就唔使咁麻煩。跟住打翻開個 PDF 啦，開咗個 PDF 之後咧就好簡單，所有證書號碼、address 啊、contact，即係啲客嘅基本資料。然之後 summary 你會見到 total 有幾多個 pass 有幾多個，即係咩情況 situation 寫出嚟，一個摘要喺上面先嘅，即係咁多次先，一個摘要就基本上介紹翻發生咩問題。咁你見到 item 一、item 二啦，上面個摘要嗰度，咁第一個 pass 係冇問題啦。咁第二個情況就係、可以好 detail 咁樣睇翻，究竟咦原來第二個出咗問題喎，咁咪睇翻相應嘅情況咯。呢邊就係出咗問題啦，呢度就係、咁到時可以就呢單 job 嘅情況下，等下一個 worker 再跟翻你有嘅資料啊，去做翻維修又好點樣，或者更換啦，乜都得啦。跟住翻返個 Apps 入邊，咁就差唔多啦。咁個 payroll 系統咧就有少少問題嘅，因為我之前係呢個 Apps 咧係由本地數據儲存咧轉咗去一個 database 嘅，咁所以咧呢邊我可能嗰條 link 咧未指向翻啦。正常嘅情況下，我單 job 啱啱入咗500蚊噶嘛，咁呢度正常會顯示翻出嚟嘅。你見到右下角有個黑色圈圈同埋有個二字，因為呢個唔係 Apps 嘅。呢個都係一個叫做寫緊 Apps 嘅情況，呢個係 review 個 Apps，佢真係未推出嚟嘅，咁佢就會自動發現咗問題喺右下角，到時要自己修復翻，就係啲 link 嘅指向有問題，就導致個呢邊入唔到個 database，所以之後要修復翻咯。所以呢邊係叫做未完成咁嘅 power card，咁呢個就係啦，咁成個 Apps 嘅大致情況就係咁樣啦。呢個就係一個半完成品啦。跟住然之後，比如呢間公司結束咗營運嘅，喺 master account 嗰度入翻去，直接 delete 咗。跟住因為驚你結錯公司啊，要入多次個 password 嘅個 master 嗰度，呢 delete 咗，成間公司就會消失嘅啦。OK，咁呢邊個情況就係大致係咁啦。咁當中個 app 上有好多筆仲未 delete 晒啦，咁具體情況就係咁樣。然之後我 show 個 database 啦。OK，呢一邊咧就係 Google 免費 database 啦。當然係免費版係唔夠用嘅，咁就可以睇翻啱啱所有指向嘅嘢，即係比如我 delete 咗個公司啦，有好多筆嘅問題未 delete，正常呢邊都唔應該存在，咁呢啲稍後修復翻咯。我 delete 咗，咁佢唔應該出現咗，所以呢個之後修復啦。咁我啱啱呢個 storage 嘅情況係咩咧？我開俾大家睇下。誒呀，呢間公司先，呢度應該就係我啱啱影嗰啲相。
就儲存翻喺個 inspection 啊嘛，逐條錄嘅，你睇幾個先？係啦，你可以自己即係其實管理翻公司個 back end 嗰度。OK，係啦，啱啱影到啲相嘅，呢個就係每一件設備影嘅相。OK，因為佢係擺 equipment 去記錄翻嘅，所以咧就係啱啱嘅相嘅全部都係。咁呢一邊都介紹得七七八八，多謝收睇。